咁啊，最後咧就係講一個舉例啦，就係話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參加我哋個獎學金咧投稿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咧，我俾個舉例俾大家咧，可以呢一個我唔係叫大家用呢首詩，不過你可以攞首詩。咁呢首詩咧就喺《瑞根詩文集》201頁嘅，叫《望夫石》14歲課作。蘇文作教授14歲嘅時候咧，佢寫嘅首詩。咁課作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佢係做功課時候作嘅。咁我好讀嗰度好快啦。看月湖雲，萬里天，那堪極目數幽煙。風霜未苦憑誰與？草木情深見我憐。影落寒江流不動，心隨睛眼去無邊。卻尋呢個慚愧嘅慚，卻尋積裏知基石，相隔銀河只一年。咁呢首詩你首先你可以講下啲用韻啦，嗱佢用天啦、煙啦、年啦、邊啦、年啦，呢個就係呢個係一仙嘅韻母係一仙啊。跟住咧佢係側起引韻，係側應該係看住係側聲，所以側起個第一句已經有韻啦，所以叫做引韻，有引韻嘅。咁呢個講下望夫石喺邊度嚟嘅咧？咁大家知道咧，我哋沙田有望夫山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認為咧就唔係沙田啦。雖然我冇問過佢，不過咧就應該唔係沙田啊，因為個原因咧就係咧當時咧蘇教授咧唔喺香港，佢喺上海嘅，所以咧佢唔應該知道香港有沙田望夫山嘅。咁但係咧原來咧喺呢個長江三峽嘅無峽嘅地方咧就有呢一嚿望夫石。咁所以我懷疑，但係我懷疑啊，我唔敢講啊，就可能大家有興趣可以去考證下，可以研究下。咁咧就係佢就講緊長江三峽無峽呢一嚿望夫石啊。咁咧因為呢個三峽咧係位於上海嘅西方，咁所以咧佢有看月湖雲啦，看月湖雲即係西面啦，喺看月湖雲啊，即係即係湖咧，即係五湖十六國啊嗰邊嗰啲係西面嘅地方。咁咩叫幽煙咧？幽煙咧就係地方名啦，就係泛指河北嘅北部、北京、天津等等，咁即係好遠咁解啦。咁即係話咧話極目數幽煙，即係話望好遠好遠好遠地方。咁積裏知基石咧，傳說就係積裏大家知係織布㗎啦。織布咧佢有一個織機咧，個機一個石頭，個石頭咧就佔住個機㗎，嗰個織布機。咁咧而家個石頭咧就喺成都嘅文化公園就係呢嚿啦，呢個就係知基石。咁所以咧佢最後用埋積裏知基石咧喺成都四川省，即係好近三峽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我都認為咧應該呢佢係講緊無峽嗰嚿望夫石。中國咧望夫石好多㗎，好多地方都有望夫石嘅。咁咧你就可以咧再加埋用白話文咧去解釋呢首詩啦，然之後再講一兩副對聯點樣對法啦。譬如話風霜就對草木啦，未苦就對情深啦，憑誰與對見我憐啦，好工整嘅，好工整。不過係小朋友嘅作品咯，就唔係啲即係唔可以當係名家作品啦，係小朋友作品。咁如果大家同學咧有興趣參加嘅時候咧，揀阿蘇教授嘅詩詞做分析之前咧，我贊成你先同你哋嘅中文老師商量下先。如果有啲太深嘅咧，就唔好揀住啦嚇，揀啲比較淺啲入手，咁啲短啲啦，詞啊或者七絕啊或者七律啊等等嗰啲會短啲咁啫，咁就會比較好啲啦。OK，咁我嘅今日咧就要講嘅題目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就可以到答問嘅問答時間啦。咁我都話啦，如果大家同學咧因為講得比較快啊，咁如果有啲唔明唔緊要嘅，唔明嗰啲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就揀部分嘅題目就同老師大家討論下啦，係咪？或者自己去抄下書啊，咁去研究下啦咁樣。咁我希望咧用好短嘅時間裏面咧，令到同學咧對於唐詩嗰個嘅風格啦、個規格啦。嗰啲格律啦、對偶啦等等咧，係有一個即係基本嘅了解。多謝。好，唔該晒蘇博士。咁暫時未見到 Chatbox 有問題嘅，會唔會有同學或者老師或者家長想而家有問題問？你哋都可以開咪問嘅，如果唔想打字嘅話。即係可能呢一日之內講得太多嘢啦，咁變咗咧就同可能會有啲係咪有有想問問題啊？聽唔聽到啊？OK，聽到係。你好啊，蘇教授，多謝你，好多謝你哋安排呢個活動啊，對同學好有意思啊。就算短嗰幾十分鐘，我自己去聽都學到嘢咯。係啦，但我想問下咧，其實之後其實對評測嚟講，我諗對同學咧都係有啲難度嘅，即係到啲老師當然可能會講少少啦，但係因為上堂嘅時間好緊張咧，唔知會唔會日後仲有機會再請蘇教授可以再講多少少，譬如頭先就住一啲評質或者對偶某啲題目可以，譬如話再做多一場兩場，我相信同學嘅得益會大咯，即係呢個係不情之請嘅，睇下蘇教授會唔會可以考慮下。
哦，呢個冇問題嘅。如果即係學校咧需要即係個別同學咧，我就未必可以招呼到啦。但係如果假設有學校覺得咧可以安排一個講座，咁特別喺呢方面咧，想有啲同學有興趣嘅分評質咁樣，可以做一個咁樣嘅 workshop 啦，即係我叫 workshop 啦，工作坊。因為我諗學評質咧個理論就好簡單，頭先講陀車法咁1分鐘就講完啦已經。咁但係真係點用嘅時候咧，真係要即場試咯。咁即係今日時間唔夠啦，變咗就唔可以請同學咧即場可以即係示範，即係試下得唔得咁樣啦。譬如東華三院咁個東字咁咪洞東咯，咁咪所以係平聲咯。個華字係華娃咁啊，有個華字要平聲啦。三字係平聲啦。咁啊圓圓咁啊冇個遠字喎，咁所以側聲啦。所以東華三院4個字咧應該係平仄咯，即係最簡單係咁樣。咁但係咧就要分埋入聲嘅話咧，就有多少嘅技巧咯咁樣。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啊，即係葉校長係咪？咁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話，就可以同阿 Charis 聯絡即係以學校嘅嚟安排一個咁嘅講座咧，我係冇問題嘅。好啊，多謝你先，多謝蘇教授。我諗相信呢度在座啲老師或者同學都可能有興趣咯。咁日後我哋再同你聯絡啦，即係希望可以就住某啲即係關於音韻嗰邊嘅一啲專題，可能即係有機會可以再做一啲深入啲嘅分享咯。多謝你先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盡量啦，盡我所能啦。即係我都唔係即係真係呢方面嘅專家，所以咧但係我都會，因為我都作咗好多年詩啦，咁所以我就會攞我自己啲經驗咧，同大家同學分享，即係大家交流下咁樣。好，我喺 Chatbox 收到一個問題，咁同學就問請問1年大概會入選幾多篇嘅？咁我答返啦。咁其實我哋冇上限嘅，即係你哋100個同學交，如果100個都入選，我哋都係會收嘅。咁但係留意返每人咧，即係個別嘅身份，每一個人咧，每年可以入選最多就係4篇咯。咁所以如果同學又今日聽完好有呢個靈感，翻去想寫好多篇嚟投稿，我哋都好歡迎嘅。投稿不限，投稿不限，入選就4篇。呢個主要原因係因為我哋個基金有限制啦，我哋唔可能即係太多啦，係咪？即係都要分俾其他同學有咁嘅機會啦。但係就投稿就不限嘅咁樣。咁所以如果假設咧你連續寫4篇都成功嘅話咧，入選嘅話咧，咁就第5篇咧就麻煩你等下一年啦。咁另外收到另一個同學嘅問題，佢話：請問粵語多音字跟平仄等聲調有冇關係？OK，呢個問題問得好嘅，即係我諗意思即係話呢一個字有幾個唔同嘅音係咪？即係話佢係有關係嘅，因為原因咧就以我理解咧，就係其實佢粵語個音唔同咗咧，其實咧嗰個意思都會唔同咗嘅。即係喺呢個我突然間又諗唔到一個好嘅舉例啦嚇，咁即係有個字，譬如你讀咗係平聲，咁佢有平聲嘅解釋啦。咁如果你讀咗或者呢個讀側聲，咁佢有側聲同學解釋。咁所以咧，當你揀咗讀唔同嘅時候咧，你要有知道喺個詩裏面嘅運用啊，佢嘅內容要配合翻啦。即係話佢係平聲，就要當平聲咁解；當側聲嘅時候咧，要側聲咁解。咁所以我諗你嘅意思就係話，咁如果假設兩個音都係平聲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咁就即係當然有個睇個詩裏面佢嘅內容啊，佢個地位係有意思啦，但係就平仄就唔影響咯。所以咧，我諗聽完呢個講座咧，同學有興趣咧，就我諗第一件事咧，就先上去我哋個 smjresearch.org，然之後靠佢指去 soulmanjob.org 嗰個網站度，先咧去睇一睇《瑞格瑟斯文集》。咁《瑞格瑟斯文集》咧，裏面有啲好長嘅，嗰啲我諗大家都唔好睇住啦，即係先睇後面嗰啲詩啦，即係絕詩同埋律詩同埋詞啊，比較短啲嘅。咁睇嗰啲先啦，嗰啲古詩咧太長啦，古詩太長咧，即係我諗
時間唔容許啦，係咪？咁同埋或者嗰啲太深啦，咁啊等同學咧去到可能將來讀大學嘅時候先開始即係去花時間去。咁我唔係完全阻止你嘅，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可以試下可以試下甚至可能你唔需要成首詩講晒嘅，譬如啲古詩太長咧，你可以揀幾譬如呢個十零20句，你覺得好精彩嘅，就係講嗰10零20句其實我哋都有機會可以接受嘅所以咧即係如果即係因為太長，你唔可能喺1500字裏面，你點可以寫一首即係解釋一首古詩咧？解釋唔到太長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絕詩或者律詩咧就可以啦即係1500字裏面你可以，因為我哋限制咗我嘅字數即使你好勤力嘅話咧，都唔可以都唔可以呢個寫得太長嘅揀啲太長嘅詩詞咯。其實我哋有同學已經攞咗我哋嘅獎學金㗎啦，已經佢係研究一首詞嘅，就係講黃超軍嘅咁大家可以上我哋個網站咧 download 睇睇，咁寫得幾好㗎，唔錯嘅嗰位同學即係集中係講即係我蘇文作教授佢寫咗一首詞，嗰首詞係講黃超軍嘅，咁佢就去分析嗰首詞，咁都長嘅，首詞都係長嘅。啱啱蘇博士講剛剛得獎同學嗰個作品咧，我喺嗰個 chat room 嗰度 send 咗條 link 俾大家，咁你哋有時間可以上去望一望咯，即係睇一睇嗰個形式係點樣，可以參考一下嘅。咁如果冇乜問題嘅話，係咪冇問題？如果冇問題，我哋差唔多都夠鐘啦，係咪？咁即係再一次多謝大家各位同學啦、各位老師同埋各位家長啦嚟參加下。咁有機會將來頭先葉校長講咧，佢想我哋做多1-2次咁樣嘅，咁我哋都可以考慮嘅。咁到時再見咯，可以。係咯，可能因為今日都講咗好多 topic 啦，可能同學都要啲時間消化下嘅。咁如果你哋有問題，歡迎隨時 send email 俾我哋啦。咁另外今日出席咗嘅同學，我哋會出翻個出席證明俾你哋。咁如果有老師代表同學去報名嘅話咧，麻煩你將同學個 list 同埋 email 可以 send 翻俾我哋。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個別 send 翻俾佢咯。好，咁今日唔該晒咁多位，亦都多謝咁多位老師、同學、家長參加，亦都多謝蘇博士咁詳細嘅解釋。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啦，唔該晒咁多位，拜拜。多謝。